我哋好多師兄師姐都拍咗啦，唔係就叫我哋食蟲噶啦。講得啱啊！去摩星嶺靈探。摩星嶺好。唔想去。人光明磊落，所以我唔會有事。大家好，師傅，咁啊，我係潘紹聰啦。如果大家見到我，可能都會已經感受到應該有啲不可思議嘅嘢喺呢度發生，係咪？不過大家唔使驚嘅，即係我哋大家嚟呢度咧，即係心存一個平常心，啊，冇乜事件發生嘅嚇，咁啊，大家唔使太擔心。好，文星，咁今日都有你坐陣先啦，係咪？喂，呢而家就係牛牛同哥頓啦。點解我哋呢度冷風陣陣嘅？喂，佢唔好，喂，等陣先，唔好唱。太挑人啦，係啊，太挑人啦。就睇下出唔出事嘅。來呼喊月圓，係啊，可唔可以揾人控制下佢啊？太輕佻啊，師兄，收斂少少。有，咁濕嘅你嚇？哦，你燒先啊，嗰陣。有啲頭痛。嚇？唔舒服啊？係唔大煙啊呢度？哇，jam 啊開始。阿哥頓應該會出事係嘛？應該會出事。OK，搣爛嘅喎。喂，搞咩啊？你燒咗先啊！唔好理佢，燒咗先。哇，迷咗啊！喂，牛牛，你要唔要近一近個門口？咩？近呢個門口？阿哥頓迷咗。點解？哥頓迷咗。喂，迷咗。喂，你離做咩嘢啊？喂，咩事啊？問下佢咩事？喂，牛牛，你褪後先，褪。咩啊？做咩啊？喂，佢唔係好對路喎。喂，上先。喂，牛，你褪。我褪後。先，褪開先。行開。褪開。咩啊？喂，哥頓。喂，冇整到住。嚇？佢唔喐喎。我得翻手扶住先。佢啱啱講好恐怖喎。我 feel 到佢隻歌唔對路，我係好唔對路。對唔住，我唔應該嗌佢嘅名啊！對唔住。係咪玩大咗？我再先。堅定流啊，哥頓。有冇事？做咩啊？喂！佢啱突然間停咗個人咯。佢入到去嗰下已經唔係好對路啊。散開先，俾條路佢。等陣先，我腳軟啊真係。你坐低先。我真係腳震啊！黐線。唔係啊，真㗎嘛？真啊！上嚟先。好啦，醒啊！嗱，哥頓，你記唔記得你頭先做咗啲咩啊？等陣先講我哋啊，好冇？一人攞咗條先。係啊，陣間打開佢，化燒咗佢，係。陣間燒咗佢攬咗就得㗎啦。啊，係啊，陣間打開佢燒咗佢啊。識世界。OK，教晒。好，咁大家打開佢燒咗佢啦嚇。咁我睇下條符寫啲乜嘢先。冇錯。哦。有冇歌俾哥頓嚇親？喂，可唔可以先？呢啲咪好戲咯。
表演技啊！你唔好唱歌啦。有冇俾哥頓嚇到先？我以後都唔會再相信你哋任何一個，無論你將啲嘢講到幾真都好，你哋都唔好諗住再呃到我。你哋有一個二個。